水起，風生水起，要多啲福音就會風生水起。歡迎大家收睇全新一輯嘅《風生水起精讀班》。闊別咗一年呢，我吳文欣仍然係你哋嘅主持，當然仲有我哋等到頸都長埋嘅阿 Sir 蘇文峰師傅啦。仲有我哋現場嘅一班蘇文峰入室弟子。當然唔少得嘅，仲有繼續支持我哋嘅家庭觀眾啦。咁大家咧就可以逢星期六夜晚10點鐘扭開電視，同我哋一齊學面相啦。係啦，蘇師傅，係你終於嘆完世界啦，係嘛？肯捨得翻工啦，係嘛？世界就冇嘆完嘅，嘆完可以再做，做完可以再嘆嘅啫。係啊，好啦，真係羨慕你啊！係啦，師傅，聽聞你呢個教面相呢門絕技咧，已經收山咗好耐㗎咯。冇錯，就嚟我都收山。今次你肯重出江湖，有線電視咪俾咗好多甜頭你咧？唔係，就嗰個 Lily 啦。Lily，佢話俾我，咪我哋寫稿咯。係啊，佢話俾你知，哇！呢次嗰個女主持犀利啦。係啦，好鬼死靚嘅，耳目一新，靚到不得了。靚到連你唔收錢都肯做嘅，直情喜出望外，我直情呢反應啊，諗都唔諗就做啦。冇錯啦，點知嚟到哇，簡直耳目一新，由頭到腳都唔同咗。係啊，你知我為咗呢個節目真係專登改頭換面㗎，咁咪點緊又再拍你啊？係咪先？同拍你咧，你知唔知好難㗎？有幾難啫？少啲急才，少啲慧根都會俾你窒㗎嘛。不過你個人幾聰明，不過懶少少啫，講咗好多次啦。係啊，師傅，好多朋友咧知道我做呢個節目咧，就問我啊，係咪學面相咧冇學風水咁實用喎？兩個唔同嘅用處嚟嘅，學風水我哋就知咧，好多人病就唔係自己病，風水病我就風水醫啦，係咪？但係人際關係咧，原來睇相就好有用喎。譬如你睇個人中定奸，個男人有心定冇心，係諗住 one night stand 定諗住長遠發展，對你嚟講係咪好有用啊？好有用喎，真係。譬如做生意嘅嗰人信唔信得過，靠唔靠得住？哇，傾到好大生意，點知原來買一隻，咁你就知道佢講大話咯喎。原來睇個樣就知道人真定假，有冇講大話？咁師傅，我做完呢個節目咪可以揾個好老公啦？睇人個樣就知嘅。唔係噃，你睇到人個樣好唔好，唔係代表你揾得到喎。唔代表佢中唔中意我。梗係咯，注定㗎嘛。師傅啊，聽聞咧，你帶咗你嘅師傅，即係我哋嘅師公上嚟喎。我師傅你都識？哇！我師傅厲害啦！我跟你個師傅起碼30幾年啦，仲要我師傅。呢個師公好殘下我都。仲要我師傅好仁慈嘅，學費特別抵，2個2啫。哇！好多年前。咁厲害咧！我師傅好多嘢學㗎嗱，又有獎，又有相，又有牙。得，我哋仲有10幾20集學。係噃。係啦，師傅啊，咁你啊上一輯就話呢個風水最高境界就話斷估啊。咁呢個面相最高境界係咩咧？都係斷估，係10倍嘅斷估。又斷估，你咁多斷估，你話我都斷估？睇風水其實唔係斷估㗎啦，睇風水係你1加1等於2有數計㗎嘛。原來睇相嚟講，咩叫眼有神，眼冇神，眼珠大眼珠細，你基本上唔識㗎嘛。你係咪有好多人不停比較你先知道啦？嗰啲叫經驗啊，師傅唔係斷估。是但啦，咁。係啦，師傅，咁即係話你一見到我個樣，其實本身已經睇穿咗我心啦，又睇穿晒我哋一班嘅弟子嘅心啦。唔係點睇相啊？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介紹一下我哋一班嘅入室弟子先啦。湯少麟，食品批發商人；陳永權，電子採購經理；沈漢峰，裝修師傅；黎子維，現職游水教練；曾雅瑩，出口貿易公司文員；羅詠儀，服飾採購部經理；張嘉婷，酒吧老闆娘；李婷欣，產品開發高級行政人員；歐陽永欣，佢係空姐嚟嘅；陳玉萍，金融業務推廣部經理；洪惠美，金融公關經理；趙敏賢，商鋪物業代理。拜見師傅，大家有禮。係啦，師傅，我哋一班入室弟子喺度咧，不如循例都俾啲訓示佢，或者對佢哋有啲咩期望啊？有訓示啊？叫我訓示，即係叫我講廢話啫噃。嚇唔廢啊？一啲都唔廢，師傅點會廢啊？係因為學睇相咧，原來到最後咧，你知道晒自己嘅優點缺點嘅。咁最緊要知道優點你就發揮啦，係咪？知道缺點咧就唔好喺度逃避咯，改善就得啦。係面相可以改善，改善嚟我度咧。靠個心啊！係啦，我係過來人啦。其實做蘇文峰嘅入室弟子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唔好驚俾佢鬧，知唔知啊？驚唔驚啊？你哋唔驚，真係唔驚。咁啊唔緊要嘅，鬧下慣㗎啦。記住咯喎，上堂有啲咩咧唔明嘅咧，就記住發問啦，知唔知啊？知。好乖啊！係啦，師傅。得蠢俾我鬧嘅啫。未上堂之前咧，我又要介紹下呢一張風生水起幸運卡啦。呢張幸運卡，師傅一卡傍身有咩用咧？世界通行，好犀利，好犀利。有咩犀利啊？
有咩犀利啊？係啦。係呢個你要睇翻呢個圖啦。咁原來呢一個百歲流年圖就等於呢個大圖咯喎，容易睇啲啦。咁原來呢個圖咧，你一學識之後咧，知道晒每一個部位行到幾多歲咯喎。譬如你而家18歲係咪啊？18歲啦，原來睇翻日角月角。唔係跳到28啦，就跳到印堂啦喎。咁你見到個部位好唔好就知道幾多歲啦。咁仲要唔止喎。我就諗你都聽我哋個歌仔，聽咗好耐啦，係咪？原來歌仔嘅口訣喺呢度咯喎，口唇有一粒珠就真酒不認輸喎。原來口唇有個啄嘅咧就嗌交唔會輸。將你嘅口訣背熟咗之後咧，你見到人絕一聲就彈個答案出嚟，話即刻識啦，好有用，好有用，多啲溫習，多啲溫習。我諗大家都好想即刻攞到呢張幸運卡㗎啦。咁如果想攞呢張幸運卡嘅話咧，就可以連同回郵信封寄嚟荃灣海盛路9號有線電視大樓4樓娛樂台風山水起精綠班收，書名索取幸運卡。除咗郵寄咧，亦都可以 click 上呢個網址下